今朝少有啊！我哋咧4個一齊出動啊！喺日本咧有試過嗰個 Komeda Coffee， 咁而家我哋就去荃灣 Eon 嗰度咧就試 Komeda Coffee。香港咧佢就應該係同 Eon 合作嘅，所以咧佢喺每個地方唔同區咧都喺 Eon 裏邊嘅，係啊，例如係尖沙咀啊，其他區嗰啲都係啦，黐住 Eon。一陣試下，有。呢度就係佢有啲去Komeda 嘅產品賣咯。咁主要都係賣，我見到賣啲咖啡粉啊。咁呢度就係嗰啲食物嘅 Q 版啊，食物嘅 Q 版啦。佢食物 Q 版呢一個係叫做微型系列啦，58.9。咁另外仲有水樽啦，水樽、玻璃樽、玻璃杯。咁呢個就係啦，係玻璃杯去靴咁樣。嗱，佢飲嘢咪雪糕，佢咪用嗰個杯咯。佢就係俾你睇咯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啲咖啡粉，應該係沖原味咖啡啊。一包一杯嘅咋？我3杯，3份啊。黑咖啡，即係齋啡，都8杯喎。係啊，佢個杯佢個杯嘢就係咁樣啦。好多二人台佢未執啫。呢個都有興趣喎，幾得意嘅。不過咧，我自己就冇，阿輝就有，我自己就冇一個空間愛嚟擺我嗰啲玩具。你見到啦，佢其實咧呢間咖啡就名古屋起源嘅，佢就叫做 Morning 古嘅。咁你叫個咖啡啊，叫個飲品啊，熱朱古力啊、奶啊咁樣啦，佢就會送一個早餐嘅。咁其實佢簡單啲就計埋喺裏邊㗎嘛。係啊，咁當然唔係免費啦。係啊，咁佢一個早餐好似49蚊。仲有香港限定嘅就有燒賣咯，佢唔同國家都有唔同啲特定好 localize 嘅限定嘢。嗱，呢個就係叫做咩冰火系列啦。上面有雪糕，下低就係咧好似係一個64層嘅酥皮。原本呢間鋪咧就係Italian Tomato 嘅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之前 Italian Tomato 就冇咁多人啦。咁再加埋咧，佢哋嗰個serve 你咧都係咧冇話好限你時間嘅。佢想你逗留耐啲，跟住咧飲完嘢又肚餓又頸渴，又再叫多杯嘢咁樣咯。係，所以你見到佢嗰個翻台嗰個速度咧唔會好快嘅，佢都想俾你好 feel free 咁樣坐。咁我哋每人叫咗一個早餐。我要邊忽牛啊嘛。係阿輝食多2嚿啦。所以炸蝦嘅。咁我哋每人叫咗一個嗰個 morning brew， 即係杯嘢飲，有埋個多士啦。咁另外我哋再叫2份咧，應該呢啲大嘅sandwich 去 share 嘅。咁今日你見到而家都幾點啊？而家11.9啦，我哋都當係 lunch 嚟㗎啦。咁我嘅餐我就追加叫埋燒賣添，試下佢個燒賣咯。佢燒賣又會有豉油，有埋嗰個辣醬俾你。咁呢個用呢個啦。都坐到滿晒。佢唔俾我去。仲有可唔可以手上㗎？係咯。你叫咗先啦。啲裝修都跟翻佢嗰個 standard。送咗未啊？係啊。咩？你送咗得啦。你送咗得？你送咗未啊？唔係，我撳咗落去。咁但係就比我哋喺日本見到嘅 Komeda 咧會光啲咯，喺日本就冇咁光嘅。佢
同埋唔夠 wooden 嘅。佢有啲裏邊裝修嗰啲橋梁啊，都係靚喎。但係呢個因為始終佢都喺個商場裏邊。另外呢一度咧，經常好網上討論就係咧有嗰個叫做逆向照片嘅，即係佢實物原大咧，俾你將食物嘅 food sample 個相勁嘅，因為通常市面你見到咧都係張相靚嚟到就縮水噶嘛，係啊，但係呢度就係咧佢張相會仲比你原物少嘅，係佢俾啲份量可以增量咁俾你嘅，呢份就我嘅。呢份就我就叫咗士多啤梨果醬同埋蛋沙律咁樣咯，跟住飲嘢咧我就叫咗個 Comeda 嘅熱咖啡大嘅。仲喺呢個杯。嗱咁佢12點前咧，佢哋有俾你揀早餐嘅。佢哋揀早餐咧，揀入去。佢咧首先咧就係揀咗個嘢飲先啦。咁我就揀咗個 Comeda Coffee 大嘅。我揀一杯大杯嘅 Comeda 咖啡，咁跟住咧，我都係食好食。跟住就揀咧，你要邊個多士啦？要牛油醬啊、沙律啊定紅豆啊嗰啲咯。我頭先揀咗蛋沙律佢咪揀士多啤梨醬或者係搽牛油咯，係咪？咁跟住後邊就要唔要追加？咁香港佢有個限定就係咧追加燒賣嘅，加10蚊嘅。頭先我叫咗佢2次，所以我而家依 set 就55蚊。就叫咗呢個 Comeda Coffee， 我叫咗一個大杯喎，佢多相差幾蚊就有。嗱呢度就梗係創作啦，我就叫咗個士多啤梨果醬，跟住加蛋沙律嘅。唔係而家唔係嗰頭啊！我知10幾年前咧有個南嘢啊嘛。呢個就係煙燻牛肉三文治，咁就我叫咗個燒賣啦，落咗豉油，辣醬就唔落啦。個燒賣 O 唔 OK 啊？咁上先。嗱，另外仲有就係呢個係咩蝦堡啊？蝦餅啊？蝦餅三文治啊！正。呢個就係大哥追加嘅個沙律。啲薯蓉味。係啊，佢嗰個優比特醬就冇入淋落去。咁樣嘅碟嘅。因為冇咗。哇！睇下 Irene 就嗌咗一杯，呢個叫咩名話？真正嘅名？哈密瓜梳打雪糕咯。哈密瓜梳打雪糕，哇勁啊！睇下佢用翻佢嗰個杯，佢呢個杯喺出邊嗰度有賣，唔知58定係幾多錢嘅隻杯？搞佢咧。搞咗冇晒已經有泡嘅，一路裝雪糕有泡啊，幾好。都有。嗱呢個咧就係佢嗰個叫做迷你冰火啊！佢迷你冰火係細嚿啲嘅啫嘛。係啊，但係佢個酥皮大嚿啲啫嘛。哦，係。食呢個夠啦。佢依個就49，如果大嗰個咧，大嗰個係79。哦。係啊。哦，咁如果體驗下試下就 OK 嘅，因為朝早係啊，你12點零你食咁拍咁大嚿，咁食完好飽㗎啦應該。係啊，咁佢俾咗個嗰啲糖漿嗰啲 syrup 你咁樣倒上去咯。唔食喎，睇下人。好啦，開工啊輝。冇啊。哇！佢劈咗少少糖漿咯。佢講嗰個酥皮就係咩64層嘅，佢一路搽，一路猜一路壓，一路猜一路壓啊嘛，64層嘅話嗰個酥皮。你見過都嗌？係啊，側邊咧台都嗌呢一個。都係明問嘅。唔係，好酥㗎，好酥㗎，60幾層酥。哇！我以為幾廿蚊添，原來你想要佢呢隻杯咧209蚊啊，209蚊，係啊，係得意下咯，係啊，用喺屋企就唔實用啦，你唔會愛嚟斟水嘅嘛。咁咯，佢啲杯都可以用翻佢自己 Comeda 和田燒好似係咪？係啊。得飽未睇？唔好飽啦，即係呢個水間。有吧？係啊，有田燒唔係和田燒，有田燒，有田燒係。食飽啦。好，唔該你。你好啊，有冇呢個會員？冇嘅。
Apple Pay。Apple Pay 嘅好是84嘅請拍卡咧。好。張心幾啊？你整污糟你就要抹。幾靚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冇地方擺呢啲咁嘢，幾得意。行緊過嚟啊！拜拜。係啊，好味道嘅，食咗414蚊，係啦，會再 encore 㗎，好味道。